Hello，大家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 啊！上一集仲塞緊車，今集咧就嚟到我哋橫濱會住嘅酒店，就係呢一間雙鐵旗下嘅 Sotetsu The Splasher 酒店啦。酒店好近橫濱站，而且圍住周圍咧都有非常之多嘅商場。嚟睇下我哋間房先，我哋住嘅係 Standard Double Room， 咁其實尺數咧係得200尺嘅啫，不過勝在夠新淨。我哋喺度住咗3晚嘅價錢係2000蚊港紙，另外每日再加多1500yen嘅停車場。Hi 大家，而家已經係8點啦，我哋終於到咗橫濱嘅酒店啦。本身預計咧我哋係4點零鐘就會到，但係因為高速公路封路大塞車，所以就搞到而家。啱啱 check in 咗啦，間房其實就係咁樣，都 OK 嘅。總之我哋而家就要出去揾嘢食。落到嚟2樓咧就會有個天橋，咁嗰邊咧就係橫濱站，我哋就 explore 下啦。我哋係想去食活美登利啊，唔知揾唔揾到。揾到啦，冇人排隊，9點啦不過而家。我哋穿過咗成個橫濱站，去到呢個天空大廈店嘅活美登利。之後發現我哋酒店樓下嘅商場 Join Us 嗰度咧已經有另外一間新分店啦，所以橫濱咧係有2間分店㗎。最後咧，我哋係食咗5000 yen啦，不過係食咗超級多嘢，非常之滿足。我哋第一站係明治神宮前，開始我哋嘅東京市區1日遊啦。第一餐選擇咗沙麻湯咖喱。其實今次係我第一次食湯咖喱嘅，我覺得都幾得意嘅，好食嘅。另外佢仲可以揀湯底嘅味道啦，咁我就揀咗番茄湯同埋蝦湯，兩個咧都好唔錯嘅。行咗陣街之後呢，我哋又食第2餐啦。今次呢，就係想食 pancake， 呢一間呢主打梳芙梨 pancake 啊，可以見到佢3層係非常之鬆軟嘅。一入鋪頭已經聞到好香嘅蛋香味。不過我覺得食落咧就比較單調啦，俾我再揀嘅話咧，我會決定去食 Bills。我哋夜晚過嚟睇東京鐵塔，而家喺六本木站啦，之後去到六本木 Hills 上到嚟，一路向前行應該就可以去到個天橋，揾下先。見到前面嗰堆人就知我哋冇嚟錯，就喺呢度。影完上面嘅天橋咧，可以落返去地面，咁就會去到呢一個位置，就係著名嘅馬路打卡位啦。Locate 喺 Louis Vuitton。睇完東京鐵塔夜景咧，我哋行咗10零分鐘啦，嚟到呢一間食煎麵嘅鋪頭，叫做麵屋武藏。呢度嘅特色就係呢嚿超大嘅叉燒啊！佢表面咧係有炙燒過啦，所以有陣焦香嘅香味啦。整體嚟講咧，肉質係好腍，所以我覺得係幾好食嘅。東京1日遊圓滿結束，我哋返酒店啦。
早晨啊大家，我哋今日會喺橫濱附近揾食，第一站就嚟到 Join Us 樓下嘅美食街，呢度呢係有超級多嘢食啊！重點係橫濱真係好少需要排隊㗎，就連東京排隊熱店 Pafuri 呢度都係唔需要排㗎。不過我哋就揀咗和幸炸豬扒，價錢呢都幾抵食，而且質素都唔錯。另外佢嘅麵豉湯呢都幾好飲㗎，可以飲多幾碗。又喺橫濱站行咗一陣街之後呢，我哋就嚟咗食活美登利啦。今次係新分店 Join Us 嗰度，我覺得唔會話係超級好食，但係性價比呢真係好高㗎。好大條啊！呢個價錢，大家估下，係770yen，好平啊！我哋返去還車啦，我諗佢 check 完架車冇乜問題，之後而家俾埋 ETC 卡，我哋就可以返去。呢度就係我哋嘅 ETC， 600幾蚊都 OK 啦，係嘛？我哋去咗咁多地方。入咗嚟成田機場禁區之後呢，呢度有個 food hall 係有超級多嘢食㗎。我其實呢都專登係過嚟食呢一個銀座溝嘅雞湯拉麵，而且呢度都係唔需要排隊㗎，所以係非常之方便。之後就嚟到我哋最後衝刺嘅，就係想食呢一個 creamy 嘅雪糕，超級香濃嘅奶味，同埋只係600 yen 咋。大家臨上機之前呢，一定要去食啊！今次東京周邊自駕遊呢，就嚟到呢度啦，唔知大家鍾意草津溫泉、輕井澤定係河口湖呢？歡迎喺下面留言同我講。多謝大家嘅收睇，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